大家好啊！咁為咗響應近來宏龍蛙啦頻道啦，咁十五兄發起嘅呢個千帆並舉打老千，打呢個大匪看天下呢個黃國聰老千，即係打擊呢個老千嘅行動啦。咁我終於的起心肝咁開撚咗呢個頻道。咁呢個其一啦。咁其二就係同翻我一啲網友講翻先啦。咁我近來就終於俾呢個咩港漫自由港呢個迪王兄，即係呢個迪王咁禁咗我發表呢個文章啊。咁可能我近來批評佢嘅老友桑比啦、桑狗啦，咁呢啲唔講啦。咁所以出唔到文章，咁的起個心肝，咁開咗呢個 YouTube 嘅頻道啦。咁廢話屌說啦，即係少說啦。咁最主要咧講啦，呢個就係大匪黃國聰，大匪看天下呢個頻道，呢個八卦頻道。咁佢哋係一個團伙嚟嘅。嗱，大家見到呢個啦，柒頭者聯盟。咁呢個叫做所謂嘅老闆啦，係咪啊？大匪黃國聰係咪？跟住隔籬呢兩隻流羅咧就係佢啲狗仔。咁坊間咧就統稱佢為柒頭者聯盟啦。屌你老味，個樣都差唔柒多嘅，係咪啊？咁呢個朵叫做侏儒仔啦，屎忽頭啦。咁呢個咧叫做禽獸屋，人稱怪獸屋啦，專賣撚埋嗰啲屌咧污糟邋遢嗰啲怪獸玩具啦。即係三條都係柒頭嚟噶啦，咁樣樣。咁呢啲唔撚講住先啦。咁首先講呢個大匪黃國聰老千啦。咁我呢個頻道咧就叫做大匪老千借派飯為由咧就騙走咗呢個老婆婆2萬蚊。咁呢個事係點樣發生咧？咁呢個大匪老千咧，咁佢自己有一個叫生活王國嘅公司，咁就賣一啲咁嘅健康產品嘅撚樣嘅。咁呢條撚樣咧喺19年嘅社會運動期間咧，就我相信好多網友都知噶啦，即係得到好多呢個黃絲係咪，即係呢個抗爭者嘅支持。咁從中咧就騙取咗呢個黃絲好多錢。咁呢啲唔講住啦，即係講翻我呢個網名嘅呢個事。咁佢咧喺呢個生活王國啦，咁借呢個派飯啦，因為19年有好多事發生啦，咁佢哋就籌咗一啲款項，就話免費就派發一啲飯盒俾一啲手足啊，又或者一啲老人家咁樣啦。咁咧呢個老婆婆從有啲渠道得知呢個大匪看天下派飯，呢個生活王國呢個健康食品公司派飯，咁就嘗試去攞飯啦。咁喺佢攞飯嘅期間呢，咁就好唔好彩啦，就派晒。咁呢個大匪老千團伙呢，就噓寒問暖，就同呢個婆婆講啦，話你留個電話俾我啊，咁我下次再派飯嘅時候，我哋會提早通知你，咁你留翻俾你，你可以嚟攞咁樣樣啦。咁終於等到派飯啦。咁團伙們咧，呢班柒頭咧就打俾婆婆啦，話有快派啦，你嚟攞啦咁樣樣。咁婆婆就二話不說啦，咁開開心心咁上去攞飯，諗住。咁好啦，攞飯咁期間咧，咁呢班友仔咧就噓寒問暖就一個即係口甜舌滑咁樣樣啦。咁過程我都唔講啦，我諗大家都知噶啦。咁就氹咗呢個婆婆買咗成2萬蚊嘅保健產品。咁當然啦，呢個婆婆當然係身體上可能真係有啲唔舒服又或者真係有啲長期病患困擾住啦。咁適逢呢班柒頭咧就好識得即係呃夠呢啲即係公公婆婆嘅，就氹到呢啲公公婆婆咧就好相信佢哋啦。咁尤其是呢個老千黃國聰，咁咧令到呢個婆婆咧就終於就
俾咗20000蚊，就買咗呢一批咁嘅保健品。咁啊，翻到屋企咁當然啊食過幾次啦，咁啊原來係冇效嘅，咁就俾佢呢位老婆婆嘅公子啦，就知道咗呢件事。咁樣就因為點樣知道咧？又即係佢見到佢媽咪咧，就成日好似好唔開心咁樣啊，望撚住一堆好似藥咁嘅垃圾咁嘅嘢啦，對撚住一堆垃圾咁啊，好唔開心。咁啊一問之下，原來就係話想撚到去呢個生活王國攞飯啦，點知咧攞個飯就變咗買20000蚊呢啲咁嘅產品，就冇撚用嘅，食撚完就咁啊！成件事就係咁啦。咁當然啦，佢呢個婆婆嘅公子攞翻晒啲產品上去，諗住可唔可以退啊？又或者換其他嘢啦？呢個我諗啦。咁當然啦，個結果梗係唔撚得啦，係咪？咁又係嗰句啦，又係喂你唔係啲手足都唔幫啊嘛？係咪啊？即係你一個道德綁架，乜撚都出齊啊！咁啊，到最後呢位老婆婆嘅公子就寧願就自己就俾翻20000蚊呢個，即係佢嘅媽咪啦，就佢話我換翻錢啊，退翻錢啊咁樣，即係咁啊，令到呢位婆婆咧就冇咁唔開心啦，咁開心翻。咁呢件事就係咁樣樣，即係一個係咪啊？一個幫抗爭運動嘅手足係咪啊？籌款，又話屌你諗乜期間，又話幫阿熊仔餅打官司啊，各撚柒樣啊，係咪啊？聲討就當年就聲討邊個，聲討嗰個，又話屌你諗乜又啲差人啊、特首啊，屌你諗乜邊撚個都屌撚齊嘅。就得到好多黃絲嘅支持啦，咁啊藉着呢個咁嘅勢頭咁樣不停咁樣去呃錢，係咪啊？咁啊對象就專門就係正就係呢啲公公婆婆，咁大家就認撚住呢個撚樣，大匪看天下呢個柒頭，係咪啊？呢個黃國忠，咁就係咯，咁啊唔阻大家啦。咁啊，係啦，下次有空再拍翻啲片。